佢有自己嘅興趣夢想。但係如果一間學校同佢講話，喂，我淨係讀書唔得啊，你做晒啲嘢先去打波啊，咁我覺得呢個可能係即係我哋細個年代啦。我多謝母校啦，年青人啦，有夢想嘅時候咧就唔好顧慮好多啦，望住目標勇往直前就可以咯。18歲嘅跆拳道港隊運動員陳嘉怡，11歲開始已經代表香港出戰世界賽。喺中五嘅時候，毅然申請轉修體育科，憑藉學校提供嘅特別線上學習平台同老師嘅悉心指導，最後嘉怡被香港教育大學取錄，入讀體育教育榮譽學士學位。因應學生嘅興趣同能力，學校給予機會轉換跑道，令到嘉怡生涯規劃得以順利啟航。